好啦，繼續翻到嚟嘅時候啦，咁啊星期五啦都有呢位嘅朋友出現啦，有我土陳志健 ，Hello 土，大家好。好啦，上個禮拜咧同大家講咗啦呢一個嘅深蹲呢樣嘢啦。嗱，其實咧呢一個嘅動作咧我之前亦都有睇過啲朋友咧，就靠呢個動作咧，佢唔係好做其他運動，靠呢個動作咧可以減到肥嘅，即係特別係喺下半身方面啊，因為就可能嗰個肌肉嘅收緊啦，同埋真係去到 burn fat 嘅原因，咁所以令到佢咧成個人嘅線條咧都真係好咗好多嘅。亦都瘦咗好多，咁所以咧，其實我都喺度諗緊係咪其實如果咧你某一個動作，如果你長期做嘅時候咧，其實你都會係有一個瘦身嘅效果。其中一個咧，我好想問嘅動作咧，就係倒立啦。係呢個倒立其實好嘢嚟嘅，倒立你做唔做到啊？但係梗係做唔到啦。倒立其實最初咧我驚，即係我會驚哇倒立一定做唔到啦，咁跌咗落嚟。係啦，但係咧即係當我咧依家即係去到玩呢一個嘅空中瑜伽嘅時候啦，咁我見到我有啲嘅同學啊，佢哋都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其實佢哋唔係學咗好耐，可能學咗3-4個月噶咯，跟住噃。咁但係佢已經可以咧做到咧係雙手。係去到即係頭手倒立啦，頭手倒立，手踭加埋個頭，頭手倒立。係啦，咁跟住咧就咁樣就已經可以離場嘅喎，即係冇嘢挨嘅喎。但係有嗰條帶冇，都冇嘅，完全係同係接地氣嘅，應該咁講。OK，頭手倒立會容易少少嘅，相對比直手倒立，因為頭手倒立你諗下，你手踭其實有個角度，有個 L 喺度嘛，個支撐點相對地會多咗嘅，相對會容易咗，因為你3個點，兩個手踭加埋個頭啦，同埋你其實你個角度已經係一個 L 嚟㗎嘛。即係個頭都係用力嘅。其實你3個點，啱啱3個點，其實你啱啱掂地嗰個點，其實你會受少少壓力嘅，但係因為佢個力量上高，佢分咗3點，咁所以會穩陣，同埋會穩陣啲嘅。因為你諗下，你頭手你多數都係會咁樣㗎嘛，你會成咗一個 L 狀態咧，咁你好似一個直角架咁樣咧，其實個直手上身個穩定性會強啲嘅。咁同埋相對地，因為你唔係直手啦，直手倒立會更攰嘅。因為直手一拉高嘅時候，其實你前臂啦，同埋個2、3頭加埋個膊頭啦，佢所需要嘅力量會擺喺兩隻手度會再多啲嘅。咁你話倒立呢個動作其實好好嘅，因為其實我哋先視乎翻呢個地心吸力原理啦，成日都係地心吸力原理。我哋平常嚟講，即係唔係大部分啦。不嬲都會係雙腳行啦，從細個可能細個 BB 仔4腳爬爬，到而家可能一個叫做雙腳行嘅，但係比較少嘅就係你可能你倒立行噶嘛，其實，咁你諗下細個嘅時候，可能你爬呢個動作，其實你諗翻而家你做爬呢個動作，其實相對地都難嘅，因為我哋少喐，即係少去訓練呢一 part 嘢。咁到你去爬嘅時候，而家可能 plank 嘅動作啊，或者 push up 啊，甚至乎我哋一個爬前爬後嘅動作，會用到好多唔同肌肉嘅時候，其實你將個時間再拉長嘅時候，對我哋一個減肥一個 burn fat 嘅狀態嚟講，其實好噶嘛。咁你諗下調翻轉啦，更甚嘅就係原來我都好少或者真係由細到大都未試過一個倒立嘅狀態底下，你一個咁新嘅 training， 因為你用兩隻手或者你頭手倒立嘅時候，你用翻個上身，基本上你承受翻你下半 part 嘅重量嘅時候，你調翻轉，咁你個一嚟喺個 training 上嗰個肌肉上高話一啲咁唔習慣嘅，其實對你個肌肉係一個好處啦。第二樣嘢其實一個 muscle balance 嚟講，其實亦都係一個好好嘅 training， 因為平時唔會喺直腳，你會向天噶嘛。咁喺其實你正常嚟講，如果倒立做得好啦。我冇記錯啦，倒立做得好嘅時候，應該兩隻腳係 palm 腳指向天嘅。其實你會收緊埋隻腳嘅肌肉同埋個屁股嘅肌肉啦。到你再去諗清楚更深一層，就係個地心吸力原理。如果你個平時個肚腩係向下揼嘅時候，咁你一調翻轉，其實佢會自不然係啦，佢自不然其實有個壓力喺度。但係你當然你唔可以一日24個小時即都係倒立行啦。如果可以嘅話，咁就完全可以搞得掂啦。但係因為你倒立嘅時候，其實你個腦會有機會充血㗎嘛。咁所以你慢慢加落去，其實係好有幫助。即係頭先講嗰幾 part 啦，即係講緊頭手倒立啦。到你再調翻轉，可能你雙手做倒立嘅時候，因為你個balance 嗰樣嘢，即係當我哋成日都講，如果你雙腳平時企喺度嘅時候，你留意下企定喺度嘅時候，點解你個人都喺度自然喺度搖啊？其實你自己都係揾緊個重心嘅。當你一合埋眼嘅時候，你咪哇，啷得咁緊要嘅？單腳企就係等同於你
調翻轉雙手倒立嘅時候啦。嗯，因為由細個到大個嘅時候，你雙腳企嘅時候，其實你好穩陣。好穩陣嘅原因，因為你由細到大嘅 training。係。由小朋友到可能你學行路，點解成日都跌咧？其實你諗下個過程，其實你需要喺跌嘅過程，你會學到兩隻腳上咯。咁其實倒立一樣嘅啫，因為你哋即係我哋自己都係好少會做呢樣嘢嘅時候，佢咪會跌咯。但係喺細個慢慢到大個嘅時候，我哋不經不覺我哋會自己去做一個 balance。咁如果調翻轉嘅，咁咪更好咯。我哋隻手可以做多一樣嘢，同埋喺個肌肉上嗰個調翻轉嘅個地心吸力原理底下，同埋個 balance 嘅訓練上高，同埋你個腦越充血，其實啲血管我哋相對地個血管流個血嘅速度越快，其實會越好噶嘛。咁你慢慢其實倒立係好多樣嘢係可以會做得即係比我哋平時嘅訓練上高係更好嘅一樣嘢嚟嘅。其實可以試下慢慢做，挨長先咯，先頭。慢慢挨完長，其實就會慢慢做到。即係我都做到嘅。之前我好多年我入呢行嗰段時間，我係跌得好嘅，即係咁跌落地啊，咁跟住就都做到嘅。咁但係好玩嘅，即係慢慢去令到個 balance 會增加啦。係。咁但係其實係咪好容易就會跌咧？即係譬如頭先你咁講用雙手倒立嘅時候，我第一時間就係諗我有一隻強啲嘅手噶嘛，有一隻弱啲嘅手噶嘛。咁我一做嘅時候，理論上我強啲嗰隻手就係好容易就係用多咗力，或者根本上佢本身大力啲嘅啦已經。其實會好易會有問題。其實會啊，但係所以先頭練就盡量其實挨長上先會容易啲嘅，因為其實你向後跌嘅時候，其實都有埲牆，其實你會 hold 到。咁如果挨長，其實我都訓練到個膊頭。其實如果挨長做嘅，我可以落到去嘅，即係做個膊嘅一個類似 push up 嘅動作，但係揾個頭掂差唔多掂地咁樣上啦。轉頭做俾你睇下，睇片咯。咁呢一個唔係好難做嘅，即係如果有得挨長做嘅話。但係如果 balance 嚟講再去做嘅，就真係要練咯。我諗都要練翻一排，好耐冇做啦呢個動作。係，哇！呢個好驚。好驚。如果真係我喺度諗緊，如果唔驚㗎，好容易做㗎呀。仲要好容易做，仲要 push up 喎，係啊，仲要再加個 push up 喺度喎。OK， 原來係好容易嘅。我哋一陣間睇片，究竟有冇？Alan，我訓練你。係啊，我就係想講，不如咁 Alan 你試下。我試下。我哋已經決定咗啦，每一次訓練 Alan 做一樣嘢。啱啱決定過應該係。喂啊，咁啊當然啦，呢一個咧，我即係頭先經過阿 Otto 咁講啦，好嘢嚟嘅喎，即係。但係其實會唔會話譬如我依家啦，好多嘅朋友喂，我後生去到做就冇問題，即係由細到大。咁但係如果譬如中途先至去練，譬如真係話可能30零40歲先去練嘅時候，會唔會骨頭都脆？真係呢一個會好難做啦。呢樣嘢要小心嘅就係你如果有眼嘅問題咯，冇記錯。係。同埋其實你要做一個簡單啲，可能我哋平時咧伸直晒隻腳，個頭就咁向落去衝血嗰下嗰個力啊。因為有時咧驚你個腦血管咧個力量衝得太勁咧，啲眼血管微血管會爆啊。係。即係呢個你要小心。之後高血壓嘅其實就要小心啲做倒立係啦。之前好似有出咗個 report 係唔做得嘅某啲動作啊。即係做一啲頭手倒立或者雙手倒立呢樣嘢要小心啦。即係啊，真係要小心啊！呢樣嘢就呢一個咧都真係要去到揾翻咧呢一個專業人士去到幫你啊。好，呢個時候我哋唞唞，轉頭繼續同Otto傾偈。繼續翻嚟嘅時候啦，咁啊繼續同阿 Otto去到傾偈啦。咁啊頭先就講到咧話呢個倒立呢一樣嘢，唔係個個都適合嘅。即係頭先我哋都講咗啦，即係有好多可能身體上面有啲嘅毛病嘅朋友咧，都係可能要特別留意一下。但係其實仲有冇另外一啲嘅動作咧，我哋係可以做之餘，亦都係可以即係 train 到我哋平時一啲比較冇咁容易去到用到嘅肌肉啊，或者嗰個力量啊咁咧。其實嗱，先頭都有一排，其實都你會見到啲好多人咧，好慣倒後行噶嘛。其實倒後行亦都係一個幾好嘅，同埋打橫好似隻蟹咁行咯。係，因為正常嚟講，我哋好少可會向後，即係打籃球啦，你打有啲嘢你會向橫啊，向後啊。但係如果 basic 按一啲好組合性嘅，其實向後行係相對係幾難嘅。因為一嚟啦，我哋成日都講少訓練啦；二嚟就係你向後跑嘅時候，你跑你自然會撲低嘅。因為好少一個好組合嘅，你係慣個重心向後啊。同埋就係話一個好得意嘅原理就係點解你向後嘅時候你會跌，你會追唔到咧？一嚟可能你膕繩肌啦，個力量唔夠啦。二嚟就係因為你自己有個本身身體有個
習慣啊。你跑步嘅時候，你個身會點樣？向前啊嘛。當你向後你想快嘅時候，你咪向後咯。你留唔留意到向後跑？如果你試下得一陣間，你揾個運動場試下向後跑快嘅時候，其實你好容易攞腳着地嘅。係啊，你好容易就蹬咗落去咯。係啊。因為個重心，即係你覺得其實我成日都講個身體係好 amazing，即係佢係好自然地，你唔使諗，佢已經去做咗一啲嘢，令到你去加速。咁但係只不過因為我哋個身體唔慣嘅嘢，我協調唔到，我咪會撲咯。有啲人向後跑冇問題㗎，佢習慣咗嘅時候，咁所以我哋健身個概念就係做一啲平時比較少個 angle 嘅動作。咁你咪好咯，我打橫行你都相對會少啲，跟住斜後行好似個米字咁樣咯。即係有時我哋玩嘅 training，我好似米字咁樣跳啦，跳前斜，跟住跳橫，跳斜後，跳一個米字咁樣 jump。咁你就可以訓練到叫做真係唔同嘅一啲 angle 啦。咁你轉嘅時候亦都有唔同嘅角度咯。我突然間喺度諗咧，其實原來最原始嘅遊戲咧，都係訓練緊咧，即係小朋友嘅呢樣嘢，跳飛機。係啊，即係你諗下，你由雙腳變單腳，跟住再由呢度跳去嗰度，咁其實都係訓練緊呢一啲嘅喎。其實你見而家外國人都好清有啲 track 咧，即係有啲 track 咪一個架仔。上次我哋睇過未啊？你有冇見過咧？佢係咪有個 track 係即係有個格仔嘅？拉出嚟成條 track 咁樣嘅嘛。其實咪跳飛機個原理啫嘛。踩踏啊，轉身啊，跑，其實好近㗎。而家你話可能一啲好靚嘅健身室或者一啲clubhouse上高，你見佢其實下低都有一啲跳飛機嘅圖案㗎。你留意下，啲手板啊、腳啊，其實都係講緊個身體上高個 angle 個角度嘅轉變，同埋我哋玩啲咩上去啫嘛。所以其實你話訓練上高嚟去，我覺得訓練其實係好多人有唔同嘅諗法，去變咗一個遊戲又好，變咗一個唔同嘅方法都好。但係其實你萬變不離其宗，其實都係講緊你個身體上高個協調，或者講緊你個應用咯。呢個其實冇得走嘅，嚟去都會係咁嘅。咁如果係大前提我哋冇走嘅，喺我應用上高摸一定其他嘢嘅，其實我覺得喺玩健身個立場上高，你唔會去到，我唔好講錯啊，去到一個你自己會覺得一個唔 balance 啊，或者個感覺上高哇過分地大，就唔會有呢個情況底下出現㗎啦。OK， 咁但係咪即係你覺得應唔應該得閒走去做下扮下蟹咁行啊？得閒又七五後行啊？咁樣去練翻嗰一樣嘢出嚟咧？其實我覺得要嘅，即係我之前都成日都講就係話，如果我哋有時間啦，真係有好多時間嘅話，我哋應該其實個零兩個月，我哋轉唔同嘅運動，去做唔同嘅 angle 嘅角度，做唔同嘅嘢，其實令到自己一嚟，我覺得同我哋去旅行或者我哋去唔同嘅地方去睇嘅一樣嘅，因為你睇得越多，當你個身體上高你吸收嘅越多嘅時候，其實你訓練到你個 angle 嘅個角度又會越多嘅。呢一個係我嘅諗法，即係當你喺嗰樣嘢你理解咗嘅時候，你再掉低再理解其他嘢，再可能你轉一個圈翻嚟，再諗翻第一樣嘢嘅時候，原來你個理解上高都會有唔同。呢個係會好特別嘅，即係for我自己咁樣啦。for我自己可能以前我玩健身，我會玩好重嘅，我會玩啞鈴，我試過玩110磅、80磅、90磅嘅啞鈴，我推胸嘅。而家可能翻嚟啦，玩咗10幾年啦，我到而家我再玩翻健身，因為一段時間其實我都我諗有3-4個月我係 skip 晒嘅，完全冇玩過嘅健身。因為一嚟可能又冇再 member 玩啦，二嚟就係可能真係太忙碌啦。一段時間我記得係可能2-3個月啦，到而家可能再去教翻再玩翻，其實你個領悟上高會有唔同咯。咁我覺得呢個幾得意嘅嘢。係啊，即係我都發覺咧，如果你冇一排冇做嘅時候咧，你去到再翻嚟再做嘅時候咧，你個人個感覺係唔同咗，同埋即係就算係同一個動作啦，可能你用嗰個力量啊，你 feel 嗰個感覺咧，亦都唔同咗㗎喎。跳舞嘅時候係咪啊？好多時都係㗎喎，即係你都會係有一個咁樣，突然間你會係，咦？好似之前我都做呢個動作，但我冇呢一種嘅感覺出現過。呢一個又係即係其實係個學問上高，就係一嚟 refresh 咗啦，即係我好耐冇玩啦。第二樣嘢就係因為你喺唔同嘅領悟上高底下，你再去理解翻呢樣嘢，你有少少唔同。咁我哋講緊就係身體嗰樣嘢啦，個 feel 啦，同埋自己個感覺都會唔同啊。即係冇一排，即係有一排冇打搏擊到，突然之間一排再打翻搏擊又唔同啦。你可能可以突然間了解咗，咦？點解我以前做唔到呢一個，依家做到啊？咁樣嘅喎。係啊，呢樣嘢係得意㗎。咁我覺得其實真係慢慢去轉變
下，即係到你做唔到，去到有啲位你做唔到嘅時候，轉啦，轉下其實好事嚟㗎。頭先 Alan 講得好好嘅，即係其實我知我係覺得可以霸下行啊，調轉行下，即係 feel 下自己邊一 part 會比較個 balance 比較差咯。實會有㗎。即係之前成日都講㗎嘛，你行落去，假設你去搭車，你去地鐵站。個巴士一定係個站一定係右邊嘅，你就唔會行左邊嘅。咁你轉左嗰個力量，你唔會差啲。呢個好正常嘅。呢個係個生活習慣，令到我哋會有一啲嘢，我哋慣咗會轉右。我哋落到地鐵站，我又轉右。呢個好自然嘅一個習慣嚟嘅。OK，所以呢一樣嘢咧，即係大家亦都可以留意一下喎。即係如果你有一個動作，你長期去到做嘅時候咧，其實咧，我覺得你應該要突然間去到 stop 一下佢先。因為如果你去到玩完第二樣嘢，再翻嚟玩翻呢個動作咧，你有一個新嘅靈魂，就係我哋頭先所講嘅嘢啦。OK，好，唞一唞先，轉頭繼續講。繼續翻嚟，繼續同阿 Otto 傾偈啦。頭先咧，我哋亦都咧，即係喺度搜集資料嘅時候咧，我就揾到最近嘅時候，因為實在好多唔同嘅名啊。即係嗱，以前我唔知原來嗰個即係用 core 位嗰度去到支撐住自己，原來叫 plank 啦。跟住後尾又即係我哋之前亦都有講過啦，Tabata 啦，咁亦都係即係新興嘅一樣嘢啦，即係幾分鐘之內咧高強度嘅運動。跟住咧最近咧，我亦都睇咗好幾個咧，好特別嘅名字，咁啊亦都要即係問下我哋呢一位嘅專家啦。專家，我想問下咧，我最近見到咧呢一個嘅一啲運動嘅文章上高咧，就有一樣嘢咧叫做 burpee 啊，係啦，咁burpee，究竟咩嚟嘅咧？我好中意佢中文名啊，佢叫波比跳。波比跳 OK 啊，記得幾好，唔即係歐陽震華，歐陽震華。唔係，其實呢個動作嗱，如果你話成個動作呢一個動作係咪好新咧？我又唔覺得係好新。其實因為而家好興，其實將一紮嘅動作 combine 埋一齊，但係都係成翻嗰個概念嘅，就係其實佢大部分可能一啲動作上高，我哋加埋嘅身體個肌群大概可能真係70-80%，唔係即係70-80%嘅身體肌群同一時間去做運動嘅，咁其實佢就會有一個而家所講嘅burn fat 嘅效果一定有啦，跟住瘦身佢哋成日都話瘦身嘅效果，其實呢個動作係即係包含咗一個 squat 啦，一個深蹲啦。跟住一個 drum 啦，個跳啦，跟住一個 push up 嘅動作，其實似咩咧？似一個細個我哋做一個叫做俯臥撐啊。一落去隻腳跳前跳後啦，跟住加咗一個 push up 啦，再加咗個 full range jump。咁佢將呢3個動作其實 combine 埋一齊，做咗一個 combine 嘅動作，就可能就衍生咗呢一個名出嚟啦。咁所以其實你話其實而家好多動作都係嘅，即係可能你 plan 嘅動作啊，佢會再加埋隻手撐高 push up 啊，跟住再加埋隻腳 jump 啊。只不過係佢將個強度上高，我哋再加強咗。咁個訓練上高就係話，因為我哋又係視乎翻我哋之前講嗰個概念啦，唔習慣啦。因為係呢一個動作上高，我哋要涉及係一個 push up 啦，一個深蹲啦，一個 jump 嘅動作，其實3個動作 combine 埋一齊，其實你個身體就好自然地你唔習慣，一個唔習慣底下你去做一啲 exercise 嘅，其實你個身體咪叫做如果我哋真係啱啲咁講嘅，其實一個 trainer 一個好嘅 trainer 其實個身體啫嘛。其實呢個身體其實你分開做，其實你做過晒㗎啦。只不過喺 combine 嘅時候，你個身體覺得怪怪地。喺怪嘅過程底下，佢咪需要協調咯。一協調嘅時候，佢咪令到你 burn fat 嘅程度會更加多咯。其實好多而家喺動作都係將好多唔同嘅嘢再拉散再 combine。係啦，即係其實而家好多嘅。For example， 做一個動作就係我坐喺度淨係揈手，坐喺度揈手，個 pat pat 可以升高嘅。咁呢個動作其實你做咗好多腰嘅，但係如果我哋將呢個動作拆散嘅，跑步嘅動作淨係揈手，淨係做腳。combine 埋未變成一個跑步嘅動作咯，咁只不過係佢將detail 嘅嘢我拆散，再組合完之後再拆散，再組合。其實嚟去好多而家好多市面上好多唔同新嘅動作，其實你留意下佢拆散嗰個動作，其實你識做啊，只不過一黐埋一齊以為點樣搞咧？大部分好多都會係咁，但係大部分涉及可能都係講緊70-80% 同一時間一齊喐嘅，身體個肌肉同一時間喐嘅。我哋個時間上嗰個 count 幾多啊？個 heart rate 上高去到幾多啊？咁你自然會有一個 burn fat 個效果。一嚟佢會 fresh 啲啦，二嚟就因為身體唔習慣啦，你會 burn fat burn 多啲啦。三嚟就因為同一時間都係咁多組肌肉同一時間喐喎，
咁你喺個 burn fat 嘅效果底下，你咪會好咯。OK， 咁但係頭先你咁樣講啦，好多幾個唔同嘅動作加埋一齊咧，其實講嗰個協調性係咪會再高啲咧？呢練習嘅時候會唔會複雜咗？其實一定會嘅，因為如果你獨立嘅動作，可能你做 push up，我做到100下嘅 push up，假設啦，我做得100下嘅 push up，我做到100下嘅俯臥撐啦，100下嘅 full range jump 啦。但係如果要同一時間做100下，呢一個未必得㗎。因為個組合上高或者個動作上高會唔同咗，同埋個時間性上高會長咗。咁所以其實喺個時間性上高或者喺個肌肉每一個點，因為你喺踎低同你起身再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其實你相對嘥嘅力量都唔同啊。咁呢啲係講求可能你喺嗰個肌力上高個訓練啦。因為一拆散一組合咗成個動作，其實佢相對佢用嘅力會多咗嘅。因為同一時間完成幾個動作啊嘛。同你我淨係單一去做一個動作，其實有少少唔同咯。但係而家就係講緊好多嘢，基本上你睇好多動作，佢 combine 埋，你見佢唔 combine，你拆散每個動作，你基本上全部都做過㗎啦。係啊，而家就係將啲未做過嘅，即係做過晒嘅嘢，再 combine 到你未做過啫嘛。即係而家我哋玩到係玩個 plan 嘅動作，調翻轉咯，調翻轉做個反轉 plan 咯，再反翻過嚟咯。一個好似一個即係 roll 嚟 roll 去咯。咁但係未有人做過啊嘛。咁呢一個狀態咪好咯？即係你個身體上嗰個原來我未試過咁樣做嘅時候，你一轉過原來呢一組用到呢一組肌肉㗎咯。一轉過嚟已經用到個背咯。咁喺唔同個肌肉訓練上高，佢咪叫做會完善啲咯。咁我想問下啦，即係其實但凡做一啲新嘅動作嘅時候，會唔會嗰一次或者嗰下去到 burn fat 嗰個嘅程度會高啲？相對會攰啲，係啦，同埋個感覺上高你會強啲嘅，同埋喺個 angle 上高，其實第一次做，即係我建議第一次做最新嘅動作唔好咁 hardcore 住嘅，因為好容易好容易領嘢嘅。因為喺個角度上高，你覺得做得耐，以為跟住就有機會會受傷，反而係第一次做嘅時候就盡量開始嘅時候慢少少先，一習慣咗開始，你覺得自己好似頭嗰幾刻一定係覺得自己做唔到，喂，手腳唔協調啊嘛，一定係咁，因為突然之間你要去俾一啲唔同嘅指令，所以一開頭其實你要個諗法，我慢慢去適應咗先至去做咯。同埋大家即係盡量真係唔好灰心，就係話每一次個教練也好，你第一次去睇某啲動作，你做唔到正常嘅，因為我都未做過，佢突然之間我個腦袋我要睇，你實唔會波動到嘅，係一定嘅。即係你突然之間你叫我喂點樣開咪點樣撳，其實我都唔識啊，大佬啊點樣做㗎？一樣嘅啫。到你慢慢你熟能生巧，你就會越嚟越好咯。係啊。OK， 所以其實有好多動作咧，即係有啲朋友點解話要去到定時定候去到做運動咧？其實都係咁解嘅啫。其實係㗎，同埋你要真係我成日都講係揾到個興趣咯。有啲乜令到你個 motivation 咁大先？除咗減肥，係啊。喂唔係喎，我要影一輯好靚嘅相喎。OK， 但係我覺得樂趣係緊要過一切。所以你突然間講呢樣嘢，我都係諗緊啊！所以咧，你真係會見到好多嘅新郎又好，新娘都好啦。結婚之前咧，影相之前咧，哇，好雄心壯志去到做運動，跟住瘦咗好多，真係你好顯然易見個效果。但係當佢哋結完婚啦，成件事真係完咗之後咧，其實可能1個月之內已經打回原形㗎咯喎。我見好多朋友就係咩咧？我有啲啱啱知我呢排有啲朋友仔啦，咁就去搞一個即係減肥比賽啦。咁好笑之可能真係搞咗好耐。我哋3個月之後，我哋今日就要減啦。跟住搞到最後，可能係臨尾嗰1個禮拜先至，哇！衝線咯。咁我覺得唔係唔好嘅，即係起碼有一樣嘢令到你會真係會去減。但係慢慢有一啲即係你會覺得好唔同嘅，就係好多唔同嘅人有唔同嘅概念嘅，就有啲會慢慢選擇，慢慢減。有啲就係唔得啦，去到臨尾我先唔食嘢去減。你會見好多人生嘅百態喺度啦。咁但係你話喺我哋個立場上，嗰個係盡量去做嘅，就係盡量令到我哋對呢樣嘢產生興趣之餘，我哋去到影嘢嘅時候，我哋 hardcore 啲咯；唔影嘢嘅時候，我哋又 enjoy 啲咯。即係呢個心態上，我覺得會舒服過你突然之間好 crazy 去做一樣嘢。其實未必個身體去到咁盡，其實都未必係一件好事。咁我想問啦，如果譬如話真係有目標地去減或者修身啦嚇。
其實應唔應該設一個目標俾自己？譬如我1個月裡面需要做到呢一樣嘢，我2個月裡面需要做到呢一樣嘢咁啦。其實呢個係最好嘅，即係一個短期目標啦、中期目標、一個長期目標啦。係。其實如果真係幫你去 set up 一個，或者我自己去 set up 啦，真係要 set up 嘅，其實唔難，可能1個禮拜或者我 can 啦，1個月可能我落5磅。嗯。總之我呢1個月裡面我要落到5磅，其實1個月我哋講緊2磅、3磅。3磅到其實正常 normal 啦，5磅其實唔算好難嘅。係啊。咁但係我哋如果係 set up 咗5磅先啦，我哋唔好一開頭我 set up，我3個月之後減50磅，大佬你第一個月你點減？你第一個月你減5磅，咁你之後你咪好辛苦。你每個月可能你 set 短啲嘅，OK 5磅，咁樣落嘅你會容易啲，或者係每一日我要真係抽幾多時間出嚟做運動。呢樣嘢亦都係比較嚟講，慢慢 target 去加會容易啲咯。即係你由個運動量上高，再去到個磅數，咁樣你會容易啲嘅。食嘢上高點樣去減嘅？我自己個減法咧，如果以往嘅減法咧，我就係每日減1/3咯，減少少先啦，之後先至減啦。去到 hardcore 嘅時候，真係可以唔食嘅，就盡量。佢嗰啲大家就真係千祈唔好學，佢嗰啲係好發神經。我哋諗住下一個就係打咗 L。OK， 咁好啦，嗱，今日咧時間亦都差唔多啦，喺呢一度咧，唔該晒，我同下個星期見啦，唔該晒。拜。